書裏面記載咗一個真人真事嘅，就係話一家四口裏面，佢嘅爸爸、家姐同埋細妹三個人長期都俾佢媽咪控制住。點樣控制呢？家姐結咗婚之後，同佢老公喺附近租咗一間屋，佢媽咧成日都會冇預警出現喺佢哋屋企噶，無論咧佢哋忙唔忙都好啦，佢都唔會事先打電話俾佢哋，就衝咗上去佢哋屋企。冇幾耐之後，兩公婆搬咗去距離屋企比較遠嘅一個撐嗰度。自此之後，佢阿媽事實上真係冇出現得咁頻繁啦。但係佢要求家姐每一日朝頭早9點鐘就要打電話返屋企同阿媽傾偈，同佢報到。如果是但一日佢冇準時9點鐘打返屋企同佢阿媽報到嘅話，咁件事就沒完沒了。雖則話家姐已經大個咗成年，結埋婚搬埋出去住啦，但係佢阿媽依然都會用唔同嘅手段想去綁住佢，控制住佢。後來家姐真係頂唔順啦，佢同阿媽講呢：我唔會每日都打電話俾你噶啦，我都需要獨立啦，我會一個禮拜打3次俾你。而佢阿媽嘅回應就係：如果你一個禮拜打3次返嚟，咁你得到嘅只會係0次。意思即係話，如果你唔每日打返嚟嘅話呢，咁我以後都唔會睬你噶啦。自此之後，呢對母女冇搵足足20年啊。連佢阿爸同埋佢個妹咧，都被逼俾佢阿媽控制，唔可以同家姐有任何聯絡。直至到20年之後咧，佢阿妹終於忍唔住啦，打俾佢家姐，同佢講佢阿媽身體上面出現咗少少毛病啊，佢頂唔順啦，想佢返嚟一齊幫手照顧阿爸阿媽。控制型父母顧名思義就係會去操控自己嘅仔女，或者係操控自己嘅另一半啦，好中意咧掌握嗰個操控權噶。所以喺好多控制型父母嘅關係底下咧，會充滿住好多張力喺度噶。父母後生嘅時候，可能佢哋係一個好權威嘅領導人啦，又或者佢哋曾經遭遇過一啲創傷，佢哋冇辦法唔用控制去保護自己。調翻轉嚟講，即係佢哋內心其實係有一種磨滅唔走嘅憂鬱喺入邊，所以佢哋下意識先至要去掌控嗰一件事，要去控制嗰一個人呢，而得到一種自我保護。佢哋控制嘅範圍可以係好廣，控制嘅事物呢亦都可以係好濕星嘅，例如係你嘅一啲生活選擇，你着咩顏色嘅衫啊。有啲控制型父母亦都會有過度干涉嘅情況，譬如佢哋會干涉自己仔女返咩工啦，喺邊度做嘢，喺邊度住啊，甚至乎佢哋會干涉埋自己仔女嘅婚姻。好多時都會聽到控制型嘅父母用情緒去操控自己嘅仔女啊，成日都會話我咁樣做都係為你好㗎咋，作為一個理由啊，令到啲仔女呢冇辦法去拒絕佢哋，甚至乎對於可能一啲年紀已經好大嘅仔女呢，佢哋都會去干涉佢哋啊，對佢哋嘅管教呢仲係好嚴謹啊，拒絕放手。聽到都覺得好難頂啊，係嘛？有時對住控制型嘅父母，真係會有一種窒息嘅感覺。但係控制型父母呢一啲行為嘅背後，其實好多時係反映咗佢哋咧喺呢一個 age 嘅一種焦慮啊。因為頭先講咗啦，可能佢哋後生嘅時候係一個領導人，佢哋本身咧已經係掌握咗一個大權喺手上面啦。到佢哋而家去到人生嘅晚年階段，佢哋可能都好驚失去咗呢一個角色，冇咗一種影響力，所以佢哋可能要透過控制去維持一種存在感。佢哋要透過掌控某一啲事，或者係透過支配佢哋自己可以依賴嘅人啊，去控制佢哋嘅時候，咁佢哋先至可以獲得嗰一種叫做心理安慰啊。佢哋支配可以依賴嘅人係邊個啊？就係自己最親嘅人咯，自己嘅另一半，又或者係自己嘅仔女咯。如果我哋遇到一種控制型父母或者係長輩，咁可以點算啊？真係要正確地、理性地拒絕佢哋啊！我哋都要解釋翻俾我哋控制型嘅父母或者係長輩聽，佢哋咁樣嘅行為係會蠶食咗好多我哋正面嘅能量，有機會影響我哋嘅工作，甚至乎係影響我哋嘅婚姻。有時候面對父母，我哋可能有啲嘢咧係會好難開口啊，因為始終佢哋係長輩啊。但係無論如何，人生係我哋自己要過噶，所以我哋都要好好保護自己。我哋知道自己想點噶嘛？係嘅，有陣時父母嘅經驗係比我哋多，我哋係需要聽取佢哋嘅意見。但係有陣時我哋都要 set 一條 boundary 俾大家，set 一條明確嘅界線，劃分開大家嘅生活領域。某一啲事可能係父母可以參與嘅，但係有啲嘢我哋都需要自己去做決定。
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可能同父母之間溝通嘅時候，去調整嗰一個溝通方式。書裏面嘅建議係用我信息，講嘢嘅時候盡量用我去開頭，對住控制型父母，譬如而家佢哋去干涉你呢份工唔好做啦，呢份工點點點點點，你轉工啦，咁你可以試下咁樣去回應佢啦。我希望我自己可以決定我嘅工作方向。我希望可以自己選擇我想做啲乜嘢工作，而唔係同佢哋講你唔好理我啦。Agnes 相信咧，絕大部分嘅父母都唔會去害自己嘅仔女啊。好多時候佢哋要去控制自己嘅仔女咧，並唔係出於惡意嘅。年紀大咗嘅父母，佢哋嗰啲行為咧係源自於佢哋自己可能往史嘅一啲經歷。同埋一啲心理創傷啊、心理嘅內在問題而慢慢形成嘅一啲行為嚟噶。我唔知聽緊呢個 channel 嘅大家而家係乜嘢 age？ 以我自己為例，Agnes 而家個 age 係30幾歲，喺我身上面都有好多唔同嘅習慣，有好習慣，有壞習慣。喺我身上面嘅習慣已經維持咗可能好長嘅一段時間，你叫我去改一啲壞習慣，其實我都未必可以即刻做到。更何況係我哋年紀大咗嘅父母，佢哋又固執又唔聽人講嘢，點會貿貿然去改一啲習慣呢？佢哋嘅壞習慣分分鐘係頑強過你屋企洗唔甩嗰啲污漬。我哋作為仔女，我哋都唔需要堅持一定要佢哋去改變啦，我哋只需要去理解、去同理佢哋就 OK 啦。喺外國咧，我哋成日都聽到好多人都會講啊，唉，有咩搞唔掂啊，就揾人幫手啦。可能好多機構咧，佢哋有各式各樣嘅方式去介入一啲家庭裏面，幫佢哋去維繫一啲關係啦。喺香港，我哋好少聽到有人會咁樣做啊。係嘅，我哋都會有一啲機構嘅，有唔同嘅社工可以幫手，但係我哋好少聽到咧，會有人主動去揾呢啲人去幫手噶。我哋成日都聽到嗰句說話，家家有本難念的經。你喺屋企講嘢大聲啲啊，都會有人同你講唔好講嘢咁大聲啊，隔籬鄰舍會聽到噶。喺屋企遇到好多事，多數時候我哋都會揀逃避、唔理、唔解決。有人會選擇委屈自己，對父母百依百順；有人遇到問題咧，會選擇遠走高飛，走得越遠越好啊，唔想俾難相處嘅父母凌遲自己。有人會選擇坐低好好地同自己嘅父母去做溝通，但係行動咗之後呢，最後覺得力不從心。睇完呢一本書，如果父母老後難相處，令到 Agnes 我呢有一個好深嘅啟發，同埋有一個反思位啊！我哋好難改變父母，呢一個係鐵定不變嘅事實嚟噶啦。但係我哋可以選擇同佢哋行一條唔同嘅路，因為我哋能夠做嘅嘢就只可以控制自己，改變自己。雖然我而家係30幾歲啦，我望住自己嘅阿媽，望住長輩，其實我自己身上面有冇佢哋一種難相處嘅影子呢？我自己都會有變老嘅一日，我會唔會都變成呢本書所講難相處嘅其中一個類型呢？如果我要避免自己成為一個難相處嘅人，第一步要做嘅嘢就係要自我審視，我要揾到自己嗰個盲點啊。點揾呢？如果我哋可以從自己嘅平輩身上得到一啲 feedback， 可能係朋友啦，或者係比較 friend 啲嘅同事，當佢哋可以俾一啲有建設性嘅 feedback 你嘅時候，咁你就知道呢個係一個 signal 啦。咁你就可以檢討自己。若然係發現到自己身上面有父母嗰啲難相處嘅影子嘅時候，咁就要提醒自己去改咯。老咗之後唔好有呢一啲難相處嘅行為。呢本書嘅價值所在，除咗分享咗6大類型難相處嘅父母類型，佢仲提醒咗我哋作為成年仔女一個好重要嘅 message： 孝順唔等於要犧牲自我。係嘅，啱嘅，我哋要花時間去陪伴自己嘅父母，但係真正嘅陪伴唔係嗰一種盲目，嗰一種死陪啊，而係我哋要喺愛同埋壓力，或者係愛同埋負擔之間揾到一個平衡點。當我哋可以用一個平和嘅心態啦，去面對嗰種難相處嘅父母嘅時候，我哋先至可以減低彼此之間嗰一種傷害性，同佢哋建立一種互相尊重、大家都相親相愛嘅親子關係。最後嘅最後 Agnes 覺得呢本書值得大家去睇，原因呢，除咗話俾我哋知點樣同難相處嘅父母去溝通、去相處之外，
裏面有好多原理，佢有解釋到話原來你發現好多時候呢一啲原因唔單單淨係喺父母身上面出現，你會發現到咧，你周遭嘅人咧，原來有好多人都有呢一啲類似嘅影子，而呢一啲原理喺人際關係上面，我相信絕對係大派用場。好啦，呢本書咧暫時講到呢一度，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多啲嘅話咧，留言話俾我知啊。今集講到呢一度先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